呢隻就58。3點限58咁 OK 喎，即係包埋交工費㗎啦，係嘛？好，呢個就係68蚊一斤，一斤裏邊有1隻、2隻、3隻，暫時發現到3隻嘅蟹啊！嗱，我哋食飽飽啦，而家咧就差唔多1點啦。咁啊，大排檔呢度咧仲係好多人喎。啱啱我哋咪睇到前邊嗰個龍舟嘅，對面咪就廣州元大廈咯。呢度咧仲教埋你點樣 book 嗰個船飛啦，或者喺手提電話度買船飛。佢應該唔係全天都會有船嘅。最優路線，記得控制車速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今日中午飯同個老婆嚟到南蒲島食飯啦。南蒲島喺咩位置咧？如果有觀眾唔識咧，如果往南咧就係去到長隆飛鳥樂園，咁如果往東北行咧就會去到洛溪噶啦，洛溪新城嗰度啊。咁再往北就梗係翻去海珠區啦。咁呢度咧叫做南浦或者叫南蒲啦嚇，18涌海鮮大排檔啊。咁啊就坐喺呢個棚底下邊食噶啦，冇空調啊，較風扇嘅啫，但係價錢非常便宜。睇下我哋點啲咩餸啦。係啊，仲有啊，呢度又冇獨餐牌環節，即係好似琴晚嗰種咁咧，喺個海鮮檔前邊點餐嘅。嗱，因為我哋係2個人嚟嘅，不過食唔晒咧都可以打包。咁啊，如果係就算點啲炸雞翼啊都 OK 嘅，但係主力就梗係食海鮮啦。呢隻就58。3點限58咁 OK 喎，即係包埋交工費㗎啦，係嘛？包埋交工費。咁 OK 喎，係喎，咁 OK 喎，真係。頭蝦咧？嗱，雖然78啊，好似貴啲啊，哇咧幾誇張，大到瀨尿蝦冇咩肉。冇乜肉啊，哦咁啊係上次食過，唔好瀨尿蝦，一係聖子，一係花螺，聖子都可以。聖子都可以，一係青口，青口啊平啲嚇。而家青口咧都。青口一係帶子都得，琴晚先食過嗰個有青口都好嘅，青口都好嘅，係啊，一斤蟹，咁啊再點多個肉。即係呢啲菜，咁啊差唔多啦，嚇。你話呢啲嗰個蒸肉丸都係28。蒸肉丸邊度？蒸肉丸28。哦。腸焗蛋18。呢度又有牛帶豬肚喎嚇，不過唔食啦今次。魚腸焗蛋我怕太 heavy 啦，太油膩啦。除咗2道海鮮之外咧，我哋肯定仲要點多份其他嘢食嘅。睇下嚇，哇，五花八門，眼花繚亂啊！真係眼花繚亂啦！雞啊、肉啊嗰啲可能未必會叫㗎啦。睇下先嚇，桑葉芽勁喎！一係咧你就要嗰個蒜香骨，一個炒啊花甲，一個嗰度。好啊，蝦蟹一個一個。落好單啦，咁啊再同大家慢慢讀下餐牌啦。生炒糯米飯啦，25蚊咋，經濟實惠，你唔好理佢係咪生炒啦，係嘛？好食就得㗎啦。熱艾糕啊，25蚊一打，仲有好多甜點，全部都係25蚊嘅，甚至連油炸鬼都有啊！真係古靈精怪啊！黑椒牛肉，其實呢個睇上去應該我哋啱先都考慮過㗎，28蚊一嚟，咁啊唔緊要啊，主食唔食白飯可以有煲仔飯啊，煲仔飯嘅價格係23蚊2煲。咁除咗一啲比較傳統嘅粵菜啊，咁啊當然有啲外省菜啦，譬如水煮牛肉啦。咁我哋係要咗個蒜香骨嘅，鵝腎啊、炒大腸啊，全部大多數都係20零蚊、10零蚊一例都有啊，真係經濟實惠啊！嗱，怪唔得啊，咁多客人啊，仲有呢個百香果水咧，18蚊一揸嘅啫。不過老婆話唔飲咁啊算啦。仲有後邊嘅竹蔗馬蹄水啊，都係10蚊一啱嘅。嗱，呢個鐘數咧11.9個字啊嚇！啱先我哋入嚟咧，大概30成上座率到啦，依家咧就開始慢慢爆棚啦。嗱，仲有佢哋呢個大排檔啊，都幾老實㗎嚇。本店菜式一般，請貴客不要期望太高。好，我哋翻去等嘢食啦。最快送上嚟嘅就係呢個炒青口啦。咁咧佢係3斤起售嘅，好似係18蚊斤係嘛？
咁啊呢碟嘢就50零蚊啦。咪18蚊一間，係幾錢啊？3斤32蚊一間。哦，12蚊一間嗱，我更正翻啦嚇，12蚊一間，即係呢碟嘢咧就36蚊。啱先咧，我哋曾經考慮過食嗰個羅氏蝦嘅，即係大頭蝦啦嚇。都50蚊一斤。先頭係咁鬼大隻過我攝影機啊！真係擺我手板咧，大隻喎。差唔多 size。佢係78蚊包加工費。如果我哋去市場買50、60啦，你就當係啊，又未使60啊，抵食㗎。咁但係諗住哇，成日食都係算啦，試下。好耐未食過青口咧。咁呢個青口咧係咁嘅，雖然啊睇見佢粒肉哇咁鬼細嘅，咁煮完梗係有啲縮水啊，但係好新鮮喎，啲肉好嫩啊！佢啲肉咧係好嫩啊，不過炒完就梗係會有啲縮水啊！我都好耐未食過青口啊，同埋咧佢啲調味好好喎，因為可能我啱先係食面頭嗰幾隻啦嚇，唔算太鹹啊，根本老實講啊，我覺得佢根本師傅冇落鹽添，再點啲汁睇下嚇。哇！唔好俾佢停啦。通常咧有時候去旅行啊咩去閘波嗰啲咧，我哋都會叫盤青口嘅。呢個冇用嘅，叫盤青口咧咁啊，因為青口價格唔係好貴嘅，咁啊老闆好多時候可能有時候霎好啊，攞上嚟俾你點汁啊，咁就冇呢度攞咁多醬嚟炒咯。嗱係呢種咧大青口嚟嘅嚇，同埋有啲青口啊好細啊，嗰啲根本都唔叫啲青口啊，叫咩啊？叫咩啊？死啊！我都唔記得咗。海虹係啊，海虹細嗰啲就叫海虹係嘛？淡菜咧呢啲咧就真係可以叫做青口啊。其實以前咧水產冇咁多嘅時候啊，大多數啊我細個食嘅都係食青口啊。咁啊而家就水產豐富咗，啲船啊你可以去到好遠咁打啦嘛，咁啊就更多海產食啦。好，呢個就係68蚊一斤。一斤裏邊有1隻、2隻、3隻，暫時發現到3隻嘅蟹啊，68蚊喎，薑葱炒啊，試試味先，睇下仲有冇多隻啊？喺下邊呢度仲有一隻，即係4隻啊。雖然啊就唔係好大隻，不過咧，你睇下嗰啲膏，大家睇唔睇到嗰啲膏幾多膏？3點蟹就有咁好食㗎啦。嗱，呢個就係我哋中意食蟹蓋嘅原因啦。因為其他腳咧唔係話唔好食，都好好食，但係咧嗰啲嘅功夫多。但係蟹蓋又唔同啦，只要有膏咧，一懟落去咧，啖啖肉嘅。嗱，啱先我哋食青口嘅時候咧，咪話個廚師啦，好似唔記得落鹽咁嘅。嚟到呢個炒花蟹一樣嘅噃，個師傅好似又係唔記得落鹽嘅喎。咁你話人哋唔記得落鹽就假嘅啫，做咗大排檔個師傅唔記得落鹽咩？好鮮啊，食到嗰啲味。好新鮮，好新鮮啊！全部都係海鮮嘅味。以前咧食蟹啊，因為啲蟹比較大嚿咧，會喺呢個位置度再斬開佢嘅。咁啊，蟹腳還蟹腳啊，蟹鉗還蟹鉗啦。喂，呢隻蟹咧，嗱老老實實講啊嚇，如果你話蟹要彈咧，就細隻咗啲，不過都好實肉喎，係嘛？上次去嗰度食係即係唔同品質嘅。上次嗰度去食係2隻咋，收幾錢啊？我都唔記得啦，去蓮花山咯，冇得咁計啊，唔可以咁計啊嚇。2隻啫。嗰度都係2隻咋。2隻幾錢啊？我唔記得啦。唔記得，好似60-70蚊咁嘅，定唔知70蚊咁咯。差唔多喎。差唔多啦。哇！俾我咬咗一啖啊，非常之鮮，嗰啲肉咧一梳，唔使落手咧就可以食得到嘅。咁啊當然啦，蟹鉗呢服務梗係要用手嘅，我就慢慢嘆嘅。最後就係呢個蒜香骨啦，哇！嗰啲排骨咧好鬼大嚿喎，唔似話嗰啲排到好整齊嗰種嘅，老實實啦。至於味道係點咧？咁仲有咧呢個排骨係最後送上嚟㗎，咁啊可能講明咧我落咗單師傅之後邊做嘅，試佢啊！呢嚿咧冇骨㗎喎，試過一嚿啦，啱先以為係蒜香骨，其實講錯咗啊！係陳皮骨嚟嘅，係陳皮骨嚟嘅，我哋睇嗰張單啊，佢炸得咧唔算話好過火嗰種嘅，唔係話卜卜脆，我一食落去睇知好熱氣嘅。係食得出裏邊嗰啲肉汁嘅味道嘅，咁即係阿師傅控制火候控制得好啦。咁至於陳皮味咧，老老實實啦，真係好似另外嗰2碟餸咁喎，佢唔算話好濃味嘅。
如果中意食濃味嘅觀眾咧，可能就真係唔係好啱，係又係食得出肉嘅原味嘅喎。呢度嗰啲師傅幾有趣啊！好似邊呢啲位置咁咧，個啱有少少窿嘅喎，咬起身咧好香脆嘅。咁另外咧，佢炸嘅時候應該唔係落到好重粉嘅啫，唔係話成嚿包住啲粉咁咩？有時候咧，如果落得重粉多咧，係會變咗裏邊同外邊有唔同嘅味嘅。咁至於呢度係冇嘅，雖然佢好淡酒，但係食到肉嘅裏邊咧，都仲係有陳皮嗰種淡地甜嘅味咯。哇！成台嘢又唔知點樣食得晒啦，而且咧呢度比較特別嘅，因為係大排檔咧。大家睇下，我哋2個人咧霸咗一張大台啊！不過除咗我哋之外咧，其實好多人都係咁噶，好多人都係一家幾口嚟到咁你咪一個人霸張大台咯。因為佢細台比較少啊。咁至於我咧就繼續食蟹啦。嗱，我哋大概咧食咗2/3到啦，唔計啲骨啊海鮮啊。你睇我呢對殼仲未食得晒啊！講下呢個蟹啦。嗱，之前咧，我哋咪去蓮花山港食過嘅，咪話好怕嗰啲蟹啊，裏邊一汪水咁喎。原來呢個冇喎，雖然佢係比較細嚇，啲腳裏邊啊、啲槓裏邊啊，都冇話全部都係水嘅。不過確實啊嚇，品質同上次我哋去蓮花山港咧係真係冇嗰啲咁靚嘅，呢個係真嘅。但係咧，我哋啱先係再數過話有4隻蟹啊，原來唔係啊，係有6隻啊，數翻啲蟹蓋出嚟。呢啲圍到60幾蚊啫喎，6隻蟹圍到10鬆啲蚊隻啫喎，3點蟹好食啦。你睇下你嗰啲。嗱，我哋食飽啦，而家咧就差唔多1點啦。咁啊，大排檔呢度咧仲係好多人喎，而且大家仲要考慮到啊嚇，坐喺係個星鐵棚下邊食㗎，你話唔熱就假嘅。咁但係究竟係乜嘢吸引到咁多人啊？趨之若鶩咧？今日仲要係大家幾多度啊？34、35度喎。咁無非一個咧就係大食夾抵見嘅啫嚇。呢度嘅嘢食咧，大多數都唔會好貴㗎。啱先我哋埋單咧，都係103蚊2個人，仲有少量打包。尤其嗰個蟹，我非常之滿意。咁因為天氣炎熱咧，其實我哋冇揀到呢個區域咧。如果係基於客攝嘅原因咧，絕對應該係揀呢度嚟坐嘅啦。對住個魚塘，上邊又有風扇，幾好啊！咁我同佢老婆好鬼怕熱嘅，所以坐到嗰度。咁但係暫時感覺到咧，我行到嚟呢邊咧，都唔算話太離譜啫嚇。嗱，起碼呢啲遊客啊、食客啊都食得好開心啦。喺排檔嘅隔離咧，就係有一個蕉林㗎啦。嗰個位置啊，仲有啲生物喺度喐緊喎。究竟係魚啊、係蛇啊定係咩咧？因為成日抽水嘅設備咧，咁啊真係不得而知啦。咁如果到秋涼啊10月11月嗰陣咧，我諗呢度真係爆晒棚啦！我哋係11點半嚟到嘅，咁啊食咗個鬆啲鐘頭。當時一坐低咧，好快啊，已經差唔多滿座㗎啦。到依家都仲係咁多。最終埋單咧134蚊，不過最貴梗係花蟹啦，58蚊。陳皮骨都唔平啊，原來32蚊咯。咁啱先咧，我去嗰度巡下嘅時候啊，睇見其他食客咧，又仲有一個燒排骨，話一盤上嘅，好過癮揸住齒嘅。咁啊，至於我又睇見人哋食嗰啲元貝，元貝咧，我先唔好講價錢先啦，就真係冇我哋琴晚食嗰啲咁靚啦。因為琴晚我哋食嗰元貝咧真係好靚嘅。至於呢度咧，我最欣賞就係嗰個炒蟹嘅，價錢唔貴，雖然細隻，但係好新鮮咯。接落嚟呢部分應該會同個老婆去市場行下嘅，因為呢度咧據說又有一個好大嘅海鮮市場。究竟會唔會係因為呢個海鮮市場原因，所以呢度嗰啲海鮮咁平咧？出發！哇！我哋食飽啦，諗住揾翻個車位啊！呢部就係我哋嘅車啦。啱先咧，我哋嚟嘅時候啊，我眼見咧加埋唔夠10部車嘅，依家咧全部停滿喎，上車咧。呢就係我哋捐窿捐罅揾嘢食。你一走到嚟呢啲咧，田入邊揾食嘅，只有呢啲地方先平啫。係環境咧，就老實講啦，唔係喺呢度嚟比就算幾好，好清新嘅空氣就除咗有冷氣嘅啫。
咁但係咧就唔係熱到咧，你喺市區嘅有啲餐廳咧，佢會熱到你唞唔到氣嘅，一路抹住喺度食。呢度係絕對冇抹住汗食嘢嘅感覺咯。幾好，冬天又可以再嚟下。冬天就絕對要再嚟啦，就好似我哋去黃埔古港，黃埔古港就係冬天去完，夏天又再去。依家咧呢個就第日到冬天11月啦，又可以再嚟。係啊20蚊嚇。廿蚊幾都冇係20蚊。哦，啱啱咧，我哋行過呢度，又買咗啲荔枝啊，就喺路邊呢度咧，10蚊斤啊，大粒嘅桂味，翻去試試佢咧。終於嚟到呢個市場，但係有個問題咧，係咪我哋做資料做功課做得唔好呢？呢個完全唔似一個市場嘅啦嚇。超市入揾到啦，哇！睇上去咧個市場好大喎，不過裏邊咧就似乎黑咗啲。咁啊，我發現咧好多番禺呢邊呢啲市場啊，上邊寫住自產自銷區嘅，即係好多農民佢哋自己種完嗰啲菜咧攞出嚟賣咯。面前呢個姨就係啦，菜我哋就夠嘅，我哋今日嚟想睇有冇啲靚嘅水產賣嘅。等個女今晚去完動漫展啊，即係睇完漫畫咧、書展嗰啲啊，翻去煮俾佢食啊嘛。但係呢個鐘數咧，點半啊嚇，好多檔口咧已經過咗最旺嗰個時候啦。咁啊，有啲梗鋪咧都係仲有嘢賣嘅。面前呢個粉麵店啦、雜貨店啦，都係有嘅。喺呢度入去。早幾日咧，我哋喺米市路市場啊，有觀眾就問我點解啲肉檔全部啲燈係咁嘅？係啊，佢哋特登整到咁嘅，因為想啲肉咧色水靚啲啊。咁啊冇唔係咁樣樣噶啦，我可以同大家講，除非擺喺路邊嗰啲咯，9蚊。我哋而家所有出嚟肉檔啦，好似啱先講嘅咧，其實全部啲肉檔嘅鋪頭咧，佢哋都係用呢種偏紅少少嘅LED 燈嚟嘅，咁啊啲肉色就靚啲啊嘛。咁啊前邊咧，我見到就係河鮮嘅地方啦，過去睇睇價錢先。嗱靚啦啊，未問價錢嘅。呢個蝦我啱先見到嗰啲咁大，呢個係48，我哋係48，咁大隻得啦。呢隻係48，9隻蝦68。9隻蝦68。大嘅38。個38蚊斤啊，買啲啦。定係要啊9隻蝦？試下呢個啦，係啊，上次食過9隻蝦，係啊，稱斤。稱斤。斤就夠啦。55。哇！真係而家平咗好多。啱先我哋去嗰度見到，不過嗰度係餐廳嚟嘅。呢個係大嘅58，呢個係48。呢個48。呢58都可以。幾大隻下嘅都。係。啱先嗰個68。仲好生猛喎。哦，要一斤咯，要一斤。58蚊斤。好。我執嘅大啲。新鮮泥鯭。利息收款60元。話咁快又買咗啲蝦啦！我哋總結出一個經驗就係咧，啱先我哋去嗰個大排檔啊，嗰啲海鮮一啲都唔貴，同呢度咧相差無幾嘅，貴啲啲咁多咯，係啊。我哋而家要去嘅地方係咩呢？就上次我哋去芳村啊，東朗食海鮮，對面咪見到廣州源大廈嘅，咪有個碼頭過對面㗎啦，係嘛？當時個碼頭就封咗啦。依家呢，我哋喺南浦錦繡半島碼頭，即係上次廣州源大廈嗰度下邊嗰個碼頭啦。呢度呢，原來係咁嘅喎，我哋啱啱停低部車。經過見到啊，西一就係村嚟嘅，西一龍舟基地啊！哇，呢度幾靚！下北龍舟會嗰啲水幾漲，咁啊守住門係出唔到去嘅嚇。確實咧，上邊啊係有一條龍舟嘅，咁啊再鏡頭往左轉咧，先至係廣州源大廈。再往呢個方向繼續往北行咧，就會去到碼頭噶啦。
咁啱我哋其實我哋嚟揾洗手間嘅，咁啱見到咯，真係有龍舟嘅喎。呢度好似個岸咁，又拍嚟拍去幾鬼勁啊！嗱，終於再換個角度啊！呢邊咧就啱啱我哋咪睇到前邊嗰個龍舟嘅，對面咪就廣州元大廈咯。又換個角度睇啦。嗰度中藥港，睇似乎咧睇上去呢度睇圓啲喎嚇。我哋上次喺下邊睇咧，就好似就嚟壓落嚟咁。又再開咗幾分鐘車程啦嚇！我哋嚟到廣州元大廈啦，對面廣州元大廈。對面嘅錦繡半島碼頭啊，但係好似冇用緊喎，關晒門又成咁嘅嚇，冇開啦，就係面前。去原來仲可以去到黃沙咁勁，係喎，係啊，航班往黃沙喎，因為還是係固定時間。冇人喎，係喎。下次嚟玩下啦。嗱，仲可以嘟卡添，往白蜆殼。大家有冇試過喺呢度坐船去黃沙？我就梗係冇坐過啦。不過嗱話就話關咗啫喎，但係咧裏邊都幾企理幾乾淨嘅喎。咦，繼續往前行呢度咧，發現有一個建築物，又好似碼頭咁樣嘅嘢嘅喎，不如過去又睇埋佢啦。咁呢個唔知係咪碼頭嘅碼頭咧，就喺東新橋底嘅下邊嘅啫，上面就係東新高速翻去南海啊嗰個方向咯。哦，原來碼頭搬咗嚟呢度。啱先嗰個咧就應該係丟棄咗唔用嘅，就係呢度啦，真㗎，係嘛？但係即係就可能唔係成日有船咁解啫嘛。呢度咧仲教埋你點樣 book 嗰個船飛啦，或者喺手提電話度買船飛。佢應該唔係全天都會有船嘅。啱先我哋問清楚啦，原來係咁嘅。佢唔同我哋往時咧過江渡輪嗰種，你見到有船就上啦，俾錢係啦。呢度就唔同嘅，你要提早預約。有少少以前嘅團購咁啊。只要佢夠10個人咧，就會有船噶啦。唔夠10個人咧，咁啊真係唔好意思。另外仲會有一個比較特殊嘅地方咧，就係佢需要提早1日預約㗎。咁啊提早1日喺個 app 嗰度預約咗之後咧，佢夠10個人咯，咁啊開船咯。不過價錢就平啦，喺黃沙坐台幾錢啊？3蚊雞啊！但係應該就係冇羊城通優惠嗰種啦。不過唔好理佢啦，3蚊雞喎，係嘛？坐巴士啊，佢呢就係水上巴士。咁佢係想你一班人谷埋一齊，跟住過嚟呢邊玩嘅。要預約嘅。因為你呢啲真係普通人哋真係一個人開咩？係啦。呢啲係政府補貼嘅。我記得咧，以前聽講過啊，有個朋友啊，唔知喺邊度，佢係住金沙洲定邊度嘅，跟住一路坐船翻工㗎，好搞笑㗎。咁啊，但係唯一一個唔好嘅地方咧，就係打風唔坐得，係啦，永遠唔會塞車㗎喎，仲要平喎。你塞車你仲驚過咗，坐呢啲絕對唔使驚過倒船，人哋叫你落船㗎啦，係嘛？2蚊雞。呢條就係啱先我哋睇嗰條。係啦，就喺我哋頭頂嗰條橋，我哋係使2蚊雞過呢條橋。東沙大道咪即係去翻去芳村？係啊。咁我知邊度。一落嚟咧就係芳村啊嘛。芳村同埋工業大道，跟住就上內環翻屋企。東沙橋啊。嗱，再喺右邊，我哋換個角度再睇下個廣州元大廈。行出100喎都。係啊，橋啊，下面橋面行出100。高速嚟咯呢段。係啊，呢度係高速路嚟。南環高速。唔係。全長1公里。每一次我哋以前咧唔記得啲路啊，都話翻到廣州，翻到海珠區啦，翻到芳村就見到呢個元㗎啦，就係咁解啦，就係經過東沙橋。因為芳村對面就係東沙開發區啊嘛。係啊，就係東朗啊、東咩啊、東咩啊嗰啲咯。東沙開發區咯，就係。即係芳村大道行到篤㗎啦。保持主路行駛，請就左側雙車道。到達東沙收費站。
咪又少咗兜嗰條路咯。抵啊！呢2蚊雞抵得，仲要打埋折捷徑嚟其實。係啊，抵嘅其實真係好抵嘅。呢啲高速費就抵俾。即將到達東沙收費站。嗱，醫藥講啊嗱，上次睇唔到，今次可以睇到。收費站後，靠左行駛。過9，係咪慳翻啊？有車都抵啊！莫講話電車，仲要唔使行學下邊學懂啊嘛！依家喺橋面上邊行學懂啊嘛！哇，咁啊抵行啦！係啊。